咁多位睇開《星夢傳奇》嘅朋友仔，大家好啊！無論你係追捧開四小花又好，睇開《星夢2》都好啊！最近2、3日嘅新聞呢，真係令你目不暇給噶。先有傳言話呢 Jasmine 啊，即係《星夢2》嘅冠軍任海晴啊，終於同 TVB 傾掂數啊，可以全面復出啦。跟住輪到鍾柔美啦，講大話之後呢，潛咗水成個月啦，終於都走出嚟話認錯啦。認咩錯啊？咪再一次狡辯，再次大話冚大話咯。話呢次啊，啲讀者啊、觀眾仲嬲啊，一於睇下佢哋搞乜先啊。先嚟講下鍾柔美啊，真係新鮮滾熱辣啦！今日咧先接受明報嘅採訪啊，佢咧即刻聲淚俱下話：我錯啦，我唔應該扮 A0啊，即係冇拍過拖咁解啊！你都冇拍過拖啦，係咪先？大家都拍過拖啦，但我冇啊嘛，我哋未試過啊嘛。一直強調自己係 A0，一直強調自己係 A0，即係同大家喺度扮純情，將大家耍到頭擰擰，明明有拍拖啊，事後都唔認，大家嬲你都因為你做緊大話精，全世界都明係得佢自己仲未醒，佢仲發緊夢咁啊，仲喺度講一句咧，辣興大家話。冇諗過大家放到咁大喎，呢句聽到啊最興啦！開頭俾人踢爆啊，當冇件事啊，諗住冷處理啊就可以過骨啦，又喺度拍片喺度跳舞啊，做運動啊，當冇事發生咁樣，諗住唔覺側膊，真係想創你個心啊！鍾柔美就係你隔咗成個月啦，先扮傷心出嚟道歉啊，呢下經已冇誠意啦。啱啱俾人踢爆咧，完全冇感覺噶，一啲愧疚啊、傷心、唔好意思啊，完全冇噶。佢根本覺得自己冇問題，係你哋班觀眾啊放到披薩咁大啫嘛。我諗過之後大家會放即係呢樣嘢放到咁大，唔係大家放到咁大，係因為你搖頭又尾擺啊！你被訪嘅片段呢，態度太過惡劣、太過囂張、太過招積啦。毫無悔意啊！直頭當觀眾係傻噶，講完大話俾人踢爆啊，仲要匿埋當冇件事啊！呢下點兜都唔得噶啦，個個都覺得你根本就毫無悔意，冇啲誠意，隔成個月先嚟扮傷心失意，係人都諗到你係逼不得已。連阿伯話係 TVB 啊，焗你出嚟道歉噶，為咗呢樣嘢啊，冇錯啊，就係新劇臥底叫啊，你係主角之一嚟噶，唔道歉點播套劇啊？唔通重蹈覆轍啊？當初因為安心事件啊，拍好咗嘅《法證先鋒4》啊，諗住出街噶啦，搞到 TVB 要重拍，用咗近1000萬港幣啊！家陣 TVB 蝕緊錢啊，邊搵錢重拍啊？喂，套劇本身要出街嘅啦，你搞單咁嘅嘢，梗係要你道歉啦。點諗到你越搞越禍嘅啫？等極你都唔道歉啊，梗係要勒令你啦，仲要你扮喊添啊！可惜啊，太遲啦。遲都算啊，講得衰嗰下窩可啊嘛。喂，你冇請教公關公司嘅咩？佢衰在推卸責任咯。至離譜就係誣衊屋企人啊！呢下真嬲啊！即係唔係喺一個正常嘅家庭度長大，所以我先至有呢啲事情。吓，你唔係話為咗脫罪啊，賴阿媽喺夜總會嗰度返工？哇，真係聞所未聞、見所未見啊！咁嘅借口你都噏得出嘅？喂，從來冇聽你提過喎，仲講到自己屋企咁不堪喎，你屋企有幾不幸啊？喂，等我踢爆你啦！連阿 Bell 師傅話帶大家睇下鍾柔美屋企係點。我係佢嘅朋友，咁可能我哋嘅默契會更加好咯，即係喺唱歌裏邊。Hi，哇！你講到咁，以為你住劏房添？呢度明顯係村屋全層嚟嘅，仲有埋電子琴俾你學琴，中產嚟噶。喂，大佬啊，我教書噶，我幾多學生啊，恨都恨唔到有個咁嘅屋企環境啊！By the way， 呢個係咩節目啊？就係當初《星夢傳奇》啊，其中一集啊，講下衛蘭啊，為咗同阿鍾柔美培養默契啊，接佢放學，送佢翻屋企啊，陪佢練歌啊。喂，點解我會記得？我真係鐵粉嚟噶嘛！我平時唔睇電視都開住部電視機嘅。係咪你嚟噶？係我嚟。點解咁唔同樣嘅？
呢啲所有都係你啲獎係咪？嗱，佢當年14歲啊，自細獲獎無數啊，都係靠屋企人幫佢報名啫嘛，唔通無端白事啲比賽嚟搵佢嘅咩？換句話講啊，佢父母自細對佢悉心栽培，錫到佢窿噶，仲將佢啲獎項啊、相片啊擺喺個廳嘅正中間，當佢全屋企嘅中心嚟噶。喂，自細屋企人交學費啊，俾阿鍾柔美跟阿家燕媽媽學嘢，仲係家燕媽媽嗰對 Honey Bees 嘅核心成員嚟噶。哇，大佬，你估學費平噶？跟足幾年喎，屋企人咁捨得咁悉心栽培啊，錫到佢窿添啦。即係唔係喺一個正常嘅家庭度長大。對比一般小朋友嚟講咧，都算唔正常嘅，因為太錫你啊嘛。我教開書嘅父母咁錫佢，幾乎係將所有愛俾晒佢噶，咁難得難能可貴嚟講咧，都可以話唔正常嘅。唔正常嗰個咪你咯，屋企人咁錫你，你竟然反咬佢哋一口，借佢哋個橋，仲話阿媽喺夜總會度做，孝順得你啊！你啊真係幾唔正常啊！嗱，呢位疑似係工人姐姐啊，屋企有工人使嘅，而且啊仲養咗幾隻狗啊，即係有寵物啦，足以證明啊屋企環境條件都相當之優厚嘅。即係唔係喺一個正常嘅家庭度長大。嗱，講翻個核心問題啊，點解當初要講大話扮 A0呢？就有個節目啦，我哋有冇拍拖？好緊張，所以我就冇諗咁多，我就淨係寫咗 A0。嗱，今次賴邊個呢？賴個節目唔好咯，後生仔傾下偈唔好啊？點解要問我哋有冇拍拖呢？我嗰陣咁細個，係咪先？諗唔到點答噶嘛，咪求其寫 A0咯。我覺得係零。啱咗。點解一定要寫 A0 呢？為乜嘢呢？話解釋嚟聽下好喎。啱啱入學，我好驚人哋點樣睇我，所以我就直接寫咗呢個答案。會點睇你啊？14歲唔可以拍下拖仔嘅咩？嗰啲叫 puppy love 啊嘛。嗰陣時好似有人14歲都寫咗 A1 嘅喎。A1，哇 ！A1，以前你係幾多歲？你都係14歲嘅喎。我14歲，咁啊佢有個所謂嘅青梅竹馬。嗱，睇下 Wendy 幾大方啊 ！A1 咪 A1 咯，青梅竹馬啊嘛，大晒噶。正所謂發乎情啊，止乎禮，青梅竹馬啊，齋拖下手仔，你驚人哋點睇你啊？睇下 Wendy 大方承認咗咪得咯，有乜所謂啊？人哋會點睇佢啊？喂，你哋4個都係差唔多啫嘛，出道嗰陣時。喂 ，Puppy Love 啊，識唔識咩叫 Puppy Love 啊？你應該識噶，因為你都係咁唱噶嘛。再見 Puppy Love 啊！喂，唔好講到乜都唔識，乜都唔明至得噶，歌你都係咁唱啦。再見 Puppy Love 啊！點啊？家陣俾人踢爆咧，就扮只因當時年紀小啊，細個唔識嘢咁啊。講到尾啊，咪將個站推落後生仔傾下偈個節目度咯。又係人哋唔好，最衰都係佢哋啦。佢哋唔問咪冇事咯，我咪唔使扮 A0咯，扮純情咯，係咪先？啱啱入學，我好驚人哋點樣睇我，冇諗過大家會放即係呢樣嘢放到咁大。你都幾得意喎！當初咧就驚人哋點睇你，驚人哋覺得你唔夠純情。家陣咧俾阿 Eden 食下面珠墩咧，覺得啊自己鬼妹仔性格，朋友之間咧冇所謂嘅，係你哋放得太大啫。哇！我好亂啊！家陣係你雙重標準啊，定抑或係自相矛盾啫？好心你啦，要扮 A0 啊，就唔好講到咧亂咁俾人錫，好似啊冇乜所謂咁啦。冇諗過件事會放到咁大咯，所以我希望大家真係唔好放到咁大，係咪？要你唔得，我忍唔住笑啊，忍住啊！因為係懲罰嚟噶嘛，我都冇得揀。點解冇得揀呢？家陣你係冇帶安全帶罰5000蚊，所以冇得揀啊！即係用遊戲嘅名目就可以對你為所欲為噶啦！哇，咁似拍嗰啲掌門人啊，即係要接受懲罰就一定要噶。曾志偉都炒咗啦，冇得揀。佢唔係以為咁都有人信啊，真係服咗佢咯。千祈唔好再同佢玩啊！好彩我唔喺度，係人都覺得有唔妥啊，得你自己唔覺噶咋 ，Yumi。係一個懲罰，係咪全部都有份錫個錫？全部都有噶。吓，你講真噶？全部男仔錫你唔係啩？全部有份。有啲都有噶，我有。
大佬啊，我想快啲走啊，我唔想話識得佢啊，我係人都錫得喎，邊有女藝人會咁答噶？佢係咪傻噶？有邊個男仔錫過你啊？有我唔記得咗啦，我有我個 rec，即係都有其他男仔錫你。呢有其他唔同嘅人啦，覺得我係好清楚自己做緊啲咩。你真係清楚自己做啲乜啦，你就唔使一個月之後要喊住道歉啦，係嘛？可以亂咁俾男仔錫你都噏得出嘅，你香港大學個學位點考翻嚟噶？喂，我質疑係咪走後門噶？你講嘢咁有邏輯嘅，玩遊戲輸咗，無理嘅懲罰要求，你覺得冇得揀啊？哇，咁你點讀新聞系啊？新聞系要有獨立思考能力嘅喎，一個女仔亂咁俾人錫，你覺得冇問題噶？嗱，Yumi，你俾啲中學舊同學咧踢爆你啊！喺比賽之前咧係拍過4次拖噶嘛，哇！即係14歲人仔咧拍4次拖喎，咁你換男朋友咪密過換季啦。但係佢道歉嘅時候咧唔係咁講噶喎。如果真係要講嘅就確實淨係一次關係。唔係啩？一次關係，咁你當時男朋友犯法噶喎，唔可以發生咩關係噶喎？你係咪想講話拍過一次拖呀？用詞好啲好唔好？關係，大學咁教你噶，一次關係，佢咪又係講緊大話咯？人哋啲同學仔都踢爆係4次拖啦，拍過4次拖啦，嗰啲又係乜嘢關係呢？其餘嗰啲都唔係冇確認到關係啦。嗱，你家陣講啲咩關係呢？真係令人好質疑啊！尤其是呢，你可以亂咁俾人錫嗰下呢，都會質疑你對男女朋友嗰條界線係點定義嘅。即係玩遊戲輸咗啊，錫下都覺得，冇乜大不了啫。咁當其時啊，點解會令人誤會你同其他人都係男女朋友呢？或者可能有少少曖昧，身邊嘅同學啊就會起哄啊，就想你哋一齊，或者令到同學仔有啲誤會。哦，即係你哋班同學誤會咗啦，我同嗰啲男仔啊搞曖昧嘅啫，即係一般人呢，好似係男女朋友嘅狀態呢，我唔係噶，即係我係同人搞曖昧嘅啫，即係佢哋諗多咗，就唔係我做多咗啊，搞清楚。嗱，話明今次係嚟道歉噶嘛，睇下佢點道歉法啦。同埋都想趁呢個機會喺呢度同大家講聲對唔住，我講咗個大話。嗱，呢一刻暫時唔好意思啊 ，Yumi， 你唔止講咗一個大話喎，你講咗好多個大話喎，因為你為咗元芳，你係大話冚大話喎。首先，你話玩遊戲輸咗，亂咁俾人錫呢下呢，經已係大話啦。即係你為咗冚之前嗰個大話呢，特登叫班 friend 啊做多次嗰個場景，搵個女仔啊又錫多你一次呢，又係另一個大話啦。Eden 明明就係同你一齊幾年嘅男朋友，你到而家都唔肯認啊，繼續呢個大話喎。查實你唔小心放呢張相出嚟嘅時候呢，大方承認咗佢，咪乜事都冇咯。都19歲啦，有個男朋友仔，有乜問題啫？查實你哋拍拖公開秘密嚟噶啦，爽爽快快認咗佢，反而對你啊更加有好感添啊！大家點解你到呢一刻暫時唔好意思，仲繼續呢個大話呢？即係我同佢嘅關係就開始有少少，即係有少少轉變。即係 Eden 都好，即係都好關心我哋。唉，你仲講大話做乜嘢啊？乜嘢少少轉變啊？即係本身唔係男女朋友，之後會變成噶啦。喂，你咁樣叫做道歉啊？咁樣叫做有誠意啊？繼續保留呢個大話，對你嚟講有咩好處呢？即係你坦白承認咗佢呢，反而令大家對你有少少改觀。你家陣啊，唔道歉好過道歉啊！正就係中游美啊 Yumi 啊，搞禍晒自己嘅事業啊，佢就冇得再 after class 噶啦。佢家陣要講一句呢 goodbye class 啊。咁我哋剩翻 Windy 同埋 Chantel 咯，啱晒啦，就係剩翻 WC 嘅組合啊。即係廁所啊！嗱，宣傳效果非常之好啦，因為每個人一生咧留得最長時間嘅，梗係廁所啦。正因為阿 Yumi 嗰壇嘢啊搞唔掂噶啦，坊間盛傳有個中游美 Plan B 啊，就係揾翻星夢2嘅冠軍任海晴啊，
Jasmine 翻嚟坐鎮，個傳聞不脛而走呢，因為 Jasmine 啊翻嚟錄呢個唱錢啊，大家都見到啦，2月4號啊，佢嚟試音探班嘅啫，客串個綜藝咁啫噃，又不至於話復出啊。不過都要循例問下呢，喂，當初你唱完首 Breath Away 之後呢，就消失咗咯，MV 都冇整啊。點解啊？Lina Bell 話揾到佢失蹤嘅理由啊！正所謂考狀元夠分數，等價交換要做到。大佬啊，唔專心讀書，點中狀元？點入中大嘅法律系啊？我哋先睇翻《星夢傳奇2》嘅播映日期啊，係2022年6月去到10月嘅事喎。嗱，Jasmine 參賽嘅時候呢，係中4學生，6月啊啱啱考完試啊，跟住咪暑假咯。到10月啊，啱啱中5開學冇耐啊，對學生嚟講呢幾個月啊，真係人生中最得閒噶啦，亦都係對考公開試嘅考生嚟講呢，係最後嘅 honeymoon year 嚟噶。要中狀元啊，而家就要發力噶啦，唔係啲狀元變出嚟嘅咩？就等一個老師同你計啦。嗱，查實阿 Jasmine 啊，中5嘅時候咧，佢11、12月啦，甚至乎去到2月中咧，都有參與演藝工作噶。你見佢嘅出鏡率咧係越嚟越少啊，因為佢就嚟到讀書嘅極限啊。無論係一般考生嘅 DSE， 抑或係任海晴考嘅 IB 啊，國際文憑試咧，都係每年嘅4、5月就考噶啦。2月17號啊，佢唱完怪你過分美麗之後呢，得返1年零2個月時間㗎咋。結果話俾我哋聽呢，佢立志做狀元噶，咁梗係同 TVB 傾過噶啦。喂，一個淨係掛住讀書嘅女仔，仲同你整 MV 啊，仲捧你啊，梗係將你投閒置散噶啦。乜嘢唔肯簽長約，所以雪藏？你估係 TVB 揀嘅咩？任海晴自己揀噶條路。大家唔係睇電視劇睇到上腦啊，以為考公開試啊，臨尾幾個月係咁喪讀就得咯。你以為麥明詩幾時選港姐噶？佢劍橋畢咗業先至翻嚟選港姐噶。任海晴要入到中大法律系呢，成績雖未至於10A 啊，但係都差唔幾噶啦。試諗下啦，佢走咗去做歌星嘅話，佢仲有冇可能中狀元啊？所以話佢因為合約問題俾 TVB 雪藏呢個講法呢，可以話係不攻自破啊！喂，再加上佢屋企人肯定反對啦。喂，你寧願做歌星都唔中狀元，邊個父母肯啊？若然當初 Jasmine 為咗唱歌，佢家陣就唔係讀緊咯，係讀緊水泡科，佢父母肯定同佢開埋拖。你話到時點收科？Chantel 之所以成績咁好啊，能夠入到紐約大學啊，因為佢喺紐西蘭度專心讀書㗎咋。嗱，終於入到大學啦，入到中大法律系啦，之後點安排呢？等佢自己講啦。我上大學嗰陣啦，咁我就同公司講話想適應翻先，冇耐就發現已經好多嘢做啦，即係好大壓力，咁我就驚兼顧唔到。大家睇下佢嘅反應幾真誠啊，幾真實啊！唔通你以為佢咁好戲咩？梗係信佢啦。更何況兔仔邀請到大學辯論隊嘅前成員啊，話俾大家聽，當其時啊，法律系嘅隊員啊係點樣忙於學業噶啦。係啦，佢嚟咗啦，冇錯啦，正是小弟啊，兔仔啊。但查實咁樣嘅辯論賽呢，就無時無刻都有嘅。法律系嗰啲同學仔呢，就中意就嚟下噶啦。一唔得閒起上嚟咧，真係消失得無影無蹤嘅。平時有大量嘅 case reading 要睇啦，成日要交功課啊，寫 assignment 啊，寫 essay 啊。喂，就算你話考試 open book 啊，你都要熟讀啲條例啊，要熟練呢個應用邏輯、分析、引用案例等等嘅。但我哋 law 全部考試都係 open book 噶，需要好多時間咯。嗱，你可能話合格咪得咯，梗係唔得啦，因為佢哋終極目標啊係要攞平均成績 B 加，衝擊法律文憑 PCLL 啊，收生成績好嚴謹噶，唔係你話走去唱幾首歌啊，翻嚟啊肥咗1-2科仲可以報啊，要有呢個執業文憑啊，先至可以做律師噶。喺最佳例子咪朱千雪咯。佢事業如日中天之際啊，走咗去讀法律啦，有冇翻過嚟拍劇啊？喂，一路去到做律師啊，都冇翻過嚟拍劇啊？你覺得 Jasmine 可唔可以兼顧到學業同埋唱歌？睇朱千雪做例子，咪答咗你咯。
家陣係做律師，唔係食壽司。喂，講落好 easy，做落好 crazy，實質好 busy，你估話咁易？想當年同 Jasmine 叮當碼頭嘅趙小婷啊，無論顏值、氣質同埋歌藝啊，大家都係不相伯仲嘅咋。趙小婷冇放棄過喺 TVB 出 show 啊，咁又如何啫？好似上年啫嘛，同阿黃鄭做呢個星夢助力賽啊，反應好好噶，氣勢一時無兩。而家又咪專心做醫生，邊有得話全部都要噶？冇可能噶喎。我要晒，有得啫。嗱，當初咪話咧，星夢一夜冠軍啊，都反骨啦，要雪藏嘅，所以就唔搞星夢3咁話嘅。家陣搞清楚啦，係啊，任海晴要做律師啊 ，TVB 得鬼閒雪藏佢咩？唔搞星夢3嘅原因好簡單咋，因為星夢2唔收得噶嘛。你睇下啦，嚟嚟去去11、2點收視啫，幾年前喎，喂，但結局都係17.9咋，陰公，點搞星夢3啊？前排夠話 TVB 啊要封殺嚴明熙啦，最後阿 Gigi 咪一樣簽咗 Sony。家陣啊，直頭係解開枷鎖，自由高飛添啊！呢啲咪叫做如虎添翼咯。家陣直頭可以高飛兩岸三地，乘風而起。嗱，自從簽咗 Sony 咧 ，Gigi 直頭可以話係乘風啟航，開始去新嘅旅程，為之風之旅啊嘛。當外界寫到咧，又話邊個要取代阿 Gigi 啊，邊個要替代嚴明熙嘅時候咧，嚴明熙自己經已去咗109000里遠啊！有人就行錯歪路，有人就剛剛起步，有人啊計錯條數。其實有乜好比較啊？因為阿 Gigi 嚴明熙經已喺空中飛舞。好啦，今日節目嚟到呢度，大家如果中意個節目嘅話，請大家訂閱、分享、留言同讚好啊！唔該晒，拜拜。